新嘅一年啦，年頭啦，咁啊有幾個重要嘅日子咧，同大家提一提啦。Vancouver 嘅咧就係呢個 Empty Home Tax 咧個 deadline，declaration 嘅 deadline 就係2月3號嘅呢個日子，大家 mark 翻喺 calendar 啦。如果你喺 BC 其他嘅地方，即係講緊 Richmond 又好 Burnaby 都好啦，BC Speculation Tax 嘅 declaration deadline 咧就係3月31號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啱啱1月1號咧，亦都出爐咗呢個2026年嘅 BC Assessment 嘅 value。通常咧，作為業主嘅你咧，包括我在內咧，睇嗰個數字裏面咧，都心裏面有少少唔舒服㗎啦，係跌咗㗎啦，普遍都係跌㗎啦，冇辦法。當然啦，呢個 BC Assessment 呢一個數字咧，唔係賣樓嘅指標，好多人都同你咁講㗎啦。佢嘅用處係攞嚟收稅嘅啫，但係你間屋當你掛緊牌嘅時候咧，難免啊買家咧係會睇到呢個數字，其他人睇到呢個數字，呢個數字有利於邊個嘅時候，邊一個就會攞嚟講呢一樣嘢咧，你唔可以忽視，係會影響你嘅價格，亦都會影響你中間 bargain 緊嘅時候嗰個 momentum。但係咪非常之重要？係咪佢個指標咧？唔係。咁所以換句話講咧，BC Assessment 唔係市場上嘅指標，但係會對你賣樓中間嘅談判啦，各方面咧係會有一定嘅影響。